大家好啊，Hugo，今日要介紹嘅係 Pokemon 嘅呢個盒卡，叫做閃色寶藏。跟住呢個係我啱啱喺香港度翻嚟嘅，呢個係包裝好嘅，30蚊。見佢咁樣買一包時候，有一張比加超、蒼響、布納頓、壓納頓，呢張 AR 嘅唔識乜嘢，跟住呢隻係鹽兔兒嘅 AR， 呢張 RR 嘅 EX 卡，胡地，呢張係連雅綠沙竹蘭。跟住呢張本身係一小反閃嗰種嘅，呢普通 R， 呢度睇完啦，呢沓仔嘅卡。咁而家開正題喎，正題係呢個，咁而家開始啦。開始拆呢個呢個叫閃色寶藏，我整好個盒先啦啫。呢個閃色寶藏喺香港買，澳門貴啲，所以喺香港買。等一陣嚇，即係擺好個角度嘅，個角度應該係一共係10包嘅。我哋按順序開，個口係咁嘅。咁我哋而家開嘅第一包先。呢度有3張擺後邊嘅，我開始有一張普通嘅基本卡，跟住呢啲冇咁勁嘅唔講啦。呢張很辣椒，跟住鹽帝，跟住呢張係識反閃嘅嗰種卡。唉，呢張唔識叫乜，總之係 EX 啊，RR 嘅 EX。第一張 EX 梗係反閃嘅卡，呢個係我第一次開嘅卡包，開成盒。好，下一包，第2包呢個係。第一張雷超嘅普通 R 閃，跟住呢個叫乜話？呢個唔識嘅。跟住呢張乜話？狗仔包，呢張係特別版嘅，睇下乜嘢 S 卡。跟住 RREX 嘅呢張叫乜話？蒸花唔係喎，好似係蒸光花。而家暫時係第2包，第3包都係今次咁剪。有靚嘢就擺到最後先睇下條魚。第一張普通嘅，
倫琴貓呢張人物閃普通，呢張又係嗰種咁嘅閃，跟住 EX 嘅 RR 下巴。有一張白卡，白卡，白卡，白卡。呢張係普通閃，呢張都係普通閃。呢張好似 S 卡，跟住仲有一張大比鳥，大比鳥啱啱已經有嘅。下巴。呢張係普通閃嘅人物卡，跟住呢張都係普通閃，呢張係有嗰種碎光嗰種閃，跟住 EX 卡，開咗4包啦，下一包。今次唔開估住。呢張普通閃，普通嘅都係普通，普通，普通閃，普通。呢個 R 閃，呢個都 R。呢個有反閃嗰種啊。跟住 EX 卡，音波龍呢個，而家好似已經湊我算係幾多咯。下一包。哎呀，跌咗！普通。呢張比卡超有幾靚嘅，不過呢張白卡嚟，R 閃，反閃。呢張係 EX 啊嘅唔知乜嘢卡。不過總之都係 EX 啊，下包。呢一包睇到好似有啲好閃嘅嘢喎，呢一包最後先開。下一包，仲有最後2包，今次連開2包。仲有一包，呢包感覺好真。哎呀，仲有呢啲咁嘅 SSR，呢隻唔係我想要嘅 SSR，不過算啦。拜拜，最後嘅呢張已經算係 SSR 裏面最好嘅一張啦。唉，閃色寶藏係得10包，好刺激。不過呢度卡啱都仲有
呢度係呢度拎嘅，啱啱仲有一張咁嘅大比料。拜拜，下次再見，下次再拍啦。